老年斑當然同年紀有關，但佢唔係單純嘅歲月痕跡，而係提醒你身體缺少咗啲重要嘅營養素。老人斑同年齡當然一定有關啦，因為年紀越大，皮膚對紫外線嘅抵抗力就越弱。最接近嘅表現就係皮膚出現色素沉澱，就會有老人斑啦。但佢唔係純粹年齡嘅問題，身體缺乏嘅營養至係根本原因。首先一定要補充維生素 C， 大家都知道維生素 C 係可以抗氧嘅，仲可以促進膠原蛋白嘅合成，又可以修復紫外線造成嘅皮膚損傷。要多啲食含有維生素 C 嘅水果，例如奇異果、橙、士多啤梨同檸檬等等，同埋多啲食綠色嘅蔬菜，例如西蘭花同菠菜，甚至可以通過外用嘅維生素 C 嘅護膚品同手腳嘅保養。並唔係暴曬至有紫外線嘅傷害㗎，無論係晴天、陰天、雨天、豔陽天，都會有紫外線㗎。一定要做好防曬同皮膚嘅修復，無論喺室內或室外。睡眠質量同腸道嘅健康都會影響老人斑㗎，仲要多啲吸收高纖維食物，例如全麥、蔬菜、豆類等等。